大家好，今日就同大家分享一個叫做魚香茄子嘅菜式。咁魚香茄子有啲咩材料啦？咁豬肉碎啦，豬肉碎買翻嚟點樣處理？豉油、豆粉、糖，落少少水，揦到佢起筋，跟住最後尾溝少少油落去，揦勻佢嚇。咁咧仲有冇其他配料啊？有魚香茄子當然有啦嚇，蒜蓉、薑蓉、葱花，咁有啲葱段起鑊嘅，咁少少芫荽裝飾。咁最重要就係一樣嘢就係鹹魚蓉啦。咁呢啲鹹魚蓉我之前都同大家分享下，咁我就唔講太多啦嚇。咁而家就做咗第一個步驟先，燒熱隻鑊。咁跟住點啊？跟住咪落油咯，油唔使太多嘅，跟住落豬肉，平佢，又係有招話唔好喐佢啊！係冇錯，又係呢招，唔好喐佢，等佢煎一煎佢先啊！咁咧今日同大家會做一個魚香茄子嘅菜式啦。咁其一，我個女又翻嚟食飯啦，我個女翻嚟食飯，咁我又好中意做食呢個菜式嘅，煮涼瓜又唔食噶啦，咁唯有煮下呢啲啦。咁魚香茄子有啲咩好吹咧？其實魚香茄子都有好多個版本嘞喎，即係大家嘅認知所知啦，魚香茄子。有邊幾個版本咧？上海菜有魚香茄子啦，川菜有魚香茄子啦，廣東菜有魚香茄子啦。每一個地方嘅魚香茄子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嘅。上海菜有魚香茄子啦，龍油赤醬啦。咁川菜嗰啲魚香茄子，咁佢又偏酸同埋偏辣，佢就將呢兩種味道帶香一個魚香嘅出嚟。至於我哋廣東式嘅魚香茄子就最直接嘅啦，做鹹魚。咁有冇話邊樣嘢係最正宗啊，或者最咩嘅咧？冇嘅。鎖一鎖啲肉汁，鮮香係，因為道地方嘅菜系咧都有佢自己嘅特色咁呢個魚香茄子咧亦係好動彈下嘅咁我哋通常喺香港做廣東菜都係會落鹹魚嘅有啲就會用現成嘅鹹魚翻嚟煮嗰陣時就會爆香埋啲鹹魚，但係我哋整嗰啲鹹魚碎我都話平時攞嚟炒飯用嚟做鹹魚雞粒豆腐煲鹹魚炒菜都可以用到嘅呢類型嘅鹹魚。佢煎香咗啲肉之後。咁我哋而家就係可以落埋啲薑蓉、蒜蓉一齊落去炒一炒炒香佢，聞到有個香味之後，都呢段時間。少少酒落去，再炒香佢，有個香味啦。落水落去煮一煮佢，到呢段時間就可以剷翻晒個底嗰啲精華出嚟啦。個星星點解會黐鑊㗎？心急咯，最鑊未熱，就擺啲肉落去啦，唔夠熱，咁咪黐鑊啦。不過唔緊要，
啊，知道啲烹調嘅原理，咁啊黐鑊都可以補救嘅。啊，咁呢個時間就落味。咁我哋有啲咩要落咧？啊，少少嘅胡椒粉，半個茶匙嘅糖，蠔油，大約可以落到差唔多1個湯匙，要翻少少色落去，落多少少都唔怕。少少生抽，鹽唔使落㗎啦，因為鹹魚咧都有啲鹹味嘅。咁啊煮滾佢，等啲肉出味先。因為呢個餸菜又好快嘅啫。咁我哋啲茄子燜一燜佢，燜到稍為腍身。咁啊，而家就可以放埋其他配料落去啦。放埋啲鹹魚素、鹹魚蓉。放埋啲鹹魚蓉落去，其實差唔多噶啦喎，我今日我就會煮有少少汁嘅，點解啊？又係就我女食咯，我自己食就乾身啲嘅，咁我可以開翻大火，落埋啲葱花。我點解啲鹹魚唔使爆爆佢啊？唔使嘅，我呢隻，因為已經事前已經炸香咗啦。而家一落去啊，已經好香㗎啦。啲鹹魚味已經出晒嚟嘅而家。咁喺呢段時間，俾少少麻油，再兜勻佢，咁就可以上碟啦。少少裝飾，呢個廣東版嘅魚香茄子就完成㗎啦。今日嘅分享就到此為止。多謝大家收睇啊！如果有小朋友嘅，咁啊可以整下呢啲類型嘅菜式撈飯又好食，就咁食又好食茄子又健康多謝大家收睇。鍾意就俾個 like， 訂閱我嘅頻道，幫我星星分享下 ，follow 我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拜拜。